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師奶仔 Cecilia 嘅時間啦。咁咧，今日我想整咖喱魚蛋。點解咧？因為朋友話想睇一條好短，但係咧係可以整到好好食魚蛋嘅片。咁我就話好啦，咁啊而家做啦。咁嗱，我咧就用呢個深盛行嘅魚蛋啦。嗱，呢個咧係大包噶，咁佢嘅價錢咧就係24蚊嘅。咁佢嘅地址係喺Midland Malleco 唔記得咗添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有蘿蔔啦，仲有豬皮。嗱，豬皮咧我就用乾貨，然之後浸咗，一陣間會出水。另外咧，我就中意加啲胡絲落去嘅。咁醬料方面咧，我就用呢個椰子號嘅咖喱膽同埋沙茶醬。咁呢兩個 sauce 咧 mix 埋一齊咧就好好食噶喎。天然椰子號啊嘛，係啊，係喺 Midland Finch。咁咧另外咧就有個上湯啦。咁再有一啲咧就係葱攞嚟出水用嘅。咁啊有薑、蒜同埋 shallot 乾葱頭啊。咁一陣間咧就攞嚟爆香之後先至落魚蛋，咁就好好味噶啦。好，咁首先咧我就切咗豬皮，跟住出水先。啲豬皮咧即係好似一塊布咁。但係咧，如果用呢一隻豬皮咧，係冇咁易散噶。如果用已經發好咗嗰啲咧，就好容易散咯。爽口啲呢隻。好啦，咁咧，如果出水咧，我哋就會加少少薑嘅。咁薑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刨咗皮先啦，可以切幾塊出嚟啦，咁就攞嚟出水用嘅。另外咧又要葱，咁葱咧我通常咧就咁一截，剩低呢啲咧好有用噶。嗱，睇下我後邊呢盤咧，葱咧就係將呢啲葱頭攞水浸一浸佢，浸咗幾日之後咧，佢咧就會啲根越嚟越長咯。咁跟住咧就會生啲葱出嚟，長食長有啊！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落咗葱啦、薑啦。通常咧出親水咧，我都落少少酒落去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佢出緊水咧，我哋做第二樣嘢先。嗱，如果蘿蔔咧，我哋批皮咧，好多時就咁批一浸咧，你就會見到白色。但係如果你再批多一浸咧，其實佢會深色啲㗎。咁我建議咧就係批深少少。點解咧？因為最開頭嗰浸咧係有少少苦澀味嘅。咁通常咧我就批深少少，見到裏邊嗰個色深色啲咧就 OK 㗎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啲豬皮咧就已經出咗水啦，其實係滾佢幾滾㗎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攞啲魚蛋去出水，咁跟住翻嚟咧就開始切嘢啦。跟住咧就可以開始切下啲配料啦。好啦。咁而家咧個蘿蔔都搞掂啦，我裝下啲魚蛋先。啲水未滾啊，咁我哋可以繼續啦。嗱，嗰個薑咧，我大概係咁大嚿啦，其實好隨意㗎咋。咁跟住咧就會切呢個薑粒啦，即係好似薑米咁啊。咁咧呢一個咧係我嘅秘方嚟嘅。因為咧有一次我喺朋友屋企嗰度食一個咖喱魚蛋，我話：咦，點解咁好食嘅咧？同我平日食嘅有啲唔同喎，咁樣。後尾食下食下，發現原來咧入邊有啲薑粒喺度。原來有少少薑粒喺度咧，嗰個味咧真係調到出嚟嘅喎。我咧就好中意用一隻平嘅碟去裝起呢三寶啊！我成日話呢三寶咧，成日走埋一齊嘅，無論你煮咩咧，都係用呢三樣嘢嘅。咁跟住咧就係乾葱頭啦。咁我切埋個乾葱頭咧，而家跟住咧，我用求其幾粒啦。
我都冇乜所謂嘅，4、5粒嘅蒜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將所有嘅食材啦移咗過嚟呢邊啦，仲有隻烏烏喺度喎，但係咧就唔係煮咗佢嘅。咁另外咧嗰啲醬料咧都擺咗喺度啦。咁頭先咧我咪話要用咖喱膽同沙茶醬嘅，咁我已經將佢 mix 咗。呢度有4湯羹嘅咖喱膽同埋3湯羹嘅沙茶醬啦，mix 咗喺度。另外咧就有少少嘅麵粉加水啦，我用咗呢度有2湯羹嘅麵粉，咁我哋到時睇下用幾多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個爐咧開熱佢，之後咧我哋就落油咯。哎呀，應該有滴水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落薑啦、蒜啦，同埋啲乾葱。擺晒落去啦，就將佢兜啦。咁兜完之後咧，嗰個香味一路出啦。好啦，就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醬落去咯。跟住咧就可以落魚蛋啦、蘿蔔啦。跟住兜下佢先，跟住咧就可以落埋個上湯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較返大火少少啦。咁咧，因為咧，今日個包魚蛋好大包啊，咁所以咧，淨係靠1半上湯咧就唔夠嘅，咁我哋就加啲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轉頭再翻嚟啦，等佢滾咗先。哇，我哋滾咗15分鐘咯喎，咁咧主要咧就係想啲蘿蔔都滾透佢啦。咁啲魚蛋咧已經大大粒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啲芋絲咯。咁最後咧先至落豬皮。如果咧豬皮頭先一早落咧，咁應該滾咗3個字之後咧，佢已經爛晒嘅。好，我哋撈咗佢落個底度。哇！睇下啲豬皮索咗啲汁之後，幾靚。好啦，咁而家咧落完豬皮同埋芋絲之後咧，佢都滾翻啦喎。跟住咧到最後咧，我哋仲用呢個麵粉去打芡。點解用麵粉咧？較細火啲先。因為咧，如果用鷹粟粉咧，佢好容易打完芡之後咧，耐咗咧，佢就會出水啊，即係水還水，渣還渣咁樣。麵粉就會好啲。好啦，咁咧一路落咧，會落喺中間啦，跟住慢慢攪佢啦。咁攪到咧，你發覺嗰啲汁咧係會掛喺個魚蛋度嘅時候咧，就係收手嘅時候啦。哇，香噴噴啊！同埋咧，見唔見到嗰啲汁咧？而家係結咗好多啊！即係咧，佢要喺個魚蛋面嗰度停留得到先得啊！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，我要食嘢啦！好，拜拜！by the way，我會將個食譜擺喺個 comment 度啊！拜拜。